我哋依家俾啲掌聲歡迎我哋嘅靚仔 Tommy 醫生先。好，多謝 Tommy 醫生。好多謝咁靚嘅亞洲小姐BB 介紹下，俾掌聲 BB 阿 Joyce， 多謝大家。咁好多謝佢介紹啦，但係有少少 oversell 係咪啊？唔係真嘅真。對，一上嚟咁樣嘅咁啊好。咁好啦，咁我介紹我自己先。咁我本身就土生土長香港人啦。咁以往咧亦都係有開診所嘅自然療法醫生。咁點解會發展愛健康咧？就係因為我中意自由，亦都中意要有保障。因為睇到以往我自己開診所咧，喺香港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大家都知啦，香港地少人多，租金貴係咪啊？要開一間診所都係等於開一間鋪頭，咁但係每一個月咧，好似喺我個身體入邊咧，割一忽肉俾個業主度，係咪啊？好似真係供養個業主，同埋咧自己亦都希望自由啦，咁俾間診所困身啊嘛，係咪？咁所以希望亦都去多啲世界各地。但係一樣嘢就係話有冇啲咩機會咧？我就睇到愛健康呢個機會咧，又幫到人之餘，又幫到自己，亦都可以有個自由嘅發展。咁所以咧，我好開心喺2020年嗰時咧，我嘅全愛健康最靚嘅推薦人就係 Amy 啦，俾掌聲 Amy 好嘛？我錄咗㗎啦 Amy 啊，我推崇咗你㗎。咁就喺發展咗而家都6年㗎啦，差唔多6年㗎啦。咁所以咧，亦都希望喺愛健康咧係可以幫到更加多人喺健康方面啦，亦都可以發展更加大嘅喺世界上發展更加大嘅團隊啦，係咪？好啦，咁今日咧公司亦都今個月啦，公司亦都推出咗2款新產品，非常我睇完啲成分，睇完啲資料啦，哇！我都需要食啊！點解啊？人去到某個年紀啦，個腦都係有啲塞塞地嘅，係咪啊？有邊個塞塞地啊個腦？原來咁多塞塞地啊！咁啱啦，呢個真係大家打醒12分精神去聽我講入邊。嗱，今日個主角唔係我啊，今日個主角就係公司2款新產品啊。咁認真去聽，咁入邊有咩成分，幫到大家咩健康好唔好啊？不過咧，首先第一樣嘢，希望大家咧將個電話靜音，校震機或者熄咗佢，或者抌爛佢，好嘛？講笑啫，係咪？好嘛？靚唔靚啊？公司個新樽裝好靚，我覺得嗰個顏色個配搭好靚，係啦，好啱我啊！即係我第時我着翻咁嘅衫出嚟講好嘛？哇！真係好嘛？好，好嘛？好，咁我開始講啦喎。好，今日主要2款新產品啦。咁其實咧，我哋個配方，因為我哋公司最重要咩咧？我哋用一系列嘅產品，大家睇到啦。呢邊咁其實我哋主要係配方、複方，去達到一個功能性嘅產品、功能性嘅食物啊。咁達到去幫，因為本身我係自然療法，咁我強項咧就係功能醫學，咁專係針對人體嘅身體嘅系統啊、器官啊個功能上嘅修復，咁所以呢2款新產品咧係好啱我哋，好啱去用嘅。好啦，咁第一款咧就係一個叫做愛健康基因呢個乜嘢中文啦，極致富活巨振啊咁其實就主要嘅幾種成分嘅，咁大家一路講啦。咁其實咧，公司不斷出一啲係複方嘅產品咧。嗱，我哋主要入邊有4個大標題啦，產品嘅定位啦，我哋個新嘅產品一個叫做微軟嘅技術啦，核心嘅成分同埋嗰個協同效應啦。OK。好啦，咁主要係咩咧？我哋公司不斷出唔同嘅配方嘅 NMN 產品咧，唔係代表等於代替我哋舊有嘅純 NMN 或者係百利路純 NMN， 而係更加係錦上添花，更加係做到更加好嘅協同效應啊！咁而針對唔同嘅問題或者身體健康嘅改善，去做一個更加重要嘅配搭咯。咁我哋呢個新產品咧係有 AKG
咁我點解好多時好多朋友都聽過 AKG 嘅產品係咪啊？有冇邊個聽過食過啊？有啊，我聽過食過係咪啊？咁大部分啊喺市面上嘅 AKG 產品咧，都係單一成分嘅，單一嘅 AKG 嘅。但係點解會我哋係一個複方咧？因為有個更加好嘅協同效應，因為喺我哋身體入邊產生能量嘅過程咧，都係有 NMN 同NAD 加同埋 AKG 喺我哋生產能量嘅過程入邊係兩者都係需要嘅。OK。好啦，咁我哋首先一樣就話，我哋要清楚我哋自己人隨着年紀咧會退化老化啦，係咪？咁當然由外表去開始先啦，一個表觀遺傳老化啦，即係話當我哋個 DNA 冇改變，但係種種原因咧，一啲係外表譬如受到太陽嘅紫外光啊、飲食嘅習慣啊等等，我哋個皮膚開始衰老啦，我哋嘅嗰個膠原蛋白嘅流失啦，嗰個水分嘅保持唔到啦，咁所以開始好多時就係我哋嘅外表啊，或者一啲機能咧開始老化啦，同埋代謝嘅新陳代謝嘅衰退啦，係咪？即係話我10幾歲嗰時想肥都幾難，但係今時今日我想瘦都好難，係咪啊？有冇邊個想 fit 啲瘦啲啊？哇，個個都想啊，係嘛？好啊，咁更加要了解呢個產品啦，幫到大家嘅新陳代謝去改善翻。咁所以咧，我哋呢個產品咧係一個複方 NMN 同埋 AKG 兩者一齊加埋嘅。好啦，仲有一樣好特別嘅，我哋今次個新產品咧唔係單單一個膠囊喎，而係我哋有一個叫做乜嘢啊？一個叫做雙重包裝嘅方式包住入邊嘅成分。咁係乜嘢啊？好似粒呢個咩啊？我哋保濟丸嗰啲啊嘛，係咪啊？咁咧，咁佢有雙重包裝，點解啊？因為佢個外邊個成分咧係一個叫蟲膠，唔係揾隻蟲嚟做嘅嗰啲膠啊，而係一啲樹枝啊，一啲汁嗰個枝液啊所原材料係做出嚟嘅，咁所以咧係一個叫做抗酸性嘅物質，抗酸性，但係喺我哋個腸我哋個胃係酸性啊嘛，或者係個強酸性啊嘛，我哋個胃酸，但係我哋個腸嗰度咧係一個偏鹼性嘅環境嘅。咁所以咧，當呢個包裝或者呢粒膠呢粒我當叫膠囊先啦嚇，咁去到胃嗰時咧係唔會分解嘅，但係去到腸嗰時咧就會分解，就將入邊我哋需要嘅營養咧係放翻出嚟，俾由我哋嘅小腸吸收喎。咁呢個好唔好啊？係保護咗 NMN， 因為我哋個強酸咧有機會係將 NMN 降解或者係破壞嘅。咁所以有呢個包裝咧，有呢個咁嘅叫做膠囊保護咗咧，呢個蟲膠嘅保護膜咧，係保護咗入邊嘅成分咧，係會更加有效去到我哋需要嘅地方去吸收啦。咁同埋最重要就咩咧？係可以減少我哋嘅腸胃嘅刺激，因為有啲朋友咧可能係入邊個胃啊，或者個腸黏膜啊有發炎啊受損，咁所以咧佢哋亦都係減少咗嗰個刺激性啦。仲有一樣嘢就話可以減慢嗰個釋放嘅時間，等嗰個吸收個平均更加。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即係我哋個膠囊一用咗，係咪所有 NMN 放咗出嚟啊？但係可能未必即時吸收晒噶嘛。但係有呢個保護咧，就慢慢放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延緩去吸收，平均去吸收，更加係有嗰個提升個吸收率啦。好啦，咁我哋最重要係咩咧？我哋 NMN 大家都一路食過啦，係咪？咁其實我都成日同啲朋友講啦，NMN 係可以解決我哋7成至8成身體健康嘅問題，係一個基礎嚟嘅，一個基石嚟嘅。而喺個上邊咧，再去配搭唔同嘅營養品咧，或者個元素咧，去達到一個更好嘅效果咯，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咧，我哋 NMN 係必須嘅，咁所以一系列嘅。嚟緊一個 NMN 一個做基礎嘅配方啦。好啦，咁大家睇到啦。咁喺呢個幅圖係咩咧？就係一個我哋產生能量嘅過程，一個我哋叫做 cap cycle， 一個產生能量一個循環啊。咁大家睇到啦，我就有 NAD 加啦，有 AKG 啦 ，AKG 就係呢個啦，係咪？
咁有 NAD 啦，咁我哋會產生能量一次咧，我哋需要四個 NAD 加嘅，咁亦都係需要 AKG 嘅，所以坊間好多有啲公司咧就話 AKG 係比 NMN 更加先進，係幾多代，其實係錯㗎，同大家講明啊，同時係存在我哋身體入邊嘅，冇話邊個好過新過邊個代替邊個啊，係存在，同時存在，同時係需要嘅，明唔明啊？大家有時啲朋友嚟講，哇 AKG 係比 NMN 更加先進喎，更加NMN 更加超前喎，呢個係絕對係呢個叫做咩嘢啊？噱頭啊！大家記住啊，明唔明啊？咁存在都係天然存在我哋身體入邊嘅 AKG， 咁啊，而且出邊好多 AKG 咧都係單一嘅形態嘅 AKG， 因為 AKG 咧大致上可以有4個形態嘅 AKG 啊。咁我呢度我俾咗個表俾大家睇。好啦，咁其實我哋個產品咧入邊嘅 AKG 有3個形態嘅 AKG， 所以更加係配搭到我哋身體嘅需要。因為出邊單一形態、單一成分嘅 AKG 咧，通常都係鈣嘅 AKG 啊。咁啊，大家首先由上邊開始睇啊。咁我哋有一個叫做純 AKG 嘅形態存在喺我哋嘅產品入邊嘅。咁有咩好處啊？係幫助腸黏膜、胃黏膜咧去修復同埋細胞增生嘅。呢個容易亦都係容易吸收嘅。好啦，另外含有鈣嘅 AKG， 即係將一個鈣離子黐住 AKG， 咁啊容易吸收嘅，幫我哋容易吸收入身體，喺個腸胃更加容易吸收，同埋咧係改善細胞代謝，因為鈣咧係一個我哋身體必須要嘅一個礦物質嚟噶嘛，同埋咧係促進呢個膠原蛋白合成，更加係調節翻我哋嘅外表表觀遺傳嘅抗節，防止衰老啦。好啦，另外一個精氨酸 AKG， 精氨酸 AKG， 好啦，咁呢有咩好處啊？本身精氨酸咧係一種我哋必須嘅氨基酸，我哋人咧係做唔到出嚟嘅，咁我哋要吸收嘅先至得嘅。咁精氨酸有咩好處啊？就係可以幫助我哋身體啦，製造多啲一氧化氮，係幫我哋擴張血管啊，咁啊更加幫助我哋嘅血流量咧係增加，同埋降低個血壓。咁所以咧呢個係好重要，同埋咧係幫助我哋肌肉咧係一個血嘅流量更加好啊，同埋增加我哋個肌肉嘅耐力。做運動係好需要呢個精氨酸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新產品咧入邊係有3個形態嘅 AKG， 不特止喎，加埋晒係有600 mg 嘅 AKG 存在嘅。純 AKG 咧就250毫克 mg 啦。一個鈣 AKG 咧就係200 mg 啦，一個精氨酸 AKG 咧就150 mg 嘅，好唔好啊？好，係咪比一啲單一嘅 AKG 咧個產品更高？所以我哋公司咧一係唔出，一出就係最好嘅配搭。好啦，咁另外一個成分咧就係麥角硫因，麥角硫因咁我哋簡稱就係英文就係 EGT 啦，咁EGT 咁有咩好處啊？呢個係高抗氧化嘅一個物質嚟嘅，一個保護我哋身體嗰個抗氧化，同埋達到一個長壽嘅好處。一陣間會再詳細講噶啦。另外就亮氨酸啦，亮氨酸亦都係增加我哋肌肉量嘅，應該會再講啦。嗱，呢度我同大家講啦。咁本身我哋簡單啲講就係 AKG 有咩好處啊？就係喺我哋個生產能量一個 TCA 循環入邊咧，就增加產生我哋嘅 ATP 啦，就係能量嘅單位。好啦，另外 AKG 有咩好處啊？就係表觀遺傳指標，降低我哋嘅生物嘅退化啦，個年齡退化啦，同埋改善體質啦。好啦，跟住亦都可以促使我哋嘅肌肉修復同埋增加，防止肌肉嘅流失。最重要就係咩啦？增加我哋嘅能量嘅產生，保護我哋個腸道嘅屏蔽防止腸道嘅發炎。好啦，亮氨酸亦都可以叫白氨酸啦，亦都係我哋必須嘅氨基酸，我哋人體係做唔到嘅。咁我哋促使我哋個肌肉生成啦，同埋減少個肌少症。好多朋友咧去到某個年紀咧，啲大髀嗰啲手腳就會瘦咗嘅，會流失肌肉嘅。咁所以咧呢個就可以減少好多肌少症嘅問題。肌少症大家唔好睇輕喎，
好多年紀大嘅時候咧，肌少症係會冇咗大髀個肌肉啦，好容易跌親嘅時候咧，一跌親就受傷，一受傷咧可能又會坐輪椅，坐輪椅就好多問題，慢慢會出現㗎啦。好啦，同埋亮氨酸可以減少運動之後咧個肌肉酸痛啦，同埋恢復體力啦，同埋穩定代謝啦，幫助我哋身體新陳代謝。好啦，麥角硫因係咩好處啊？標靶性嘅抗氧化。嗱，好多時咧，我哋吸收維他命 C 啊，一啲抗氧化嘅成分啊，維他命 E 啊嗰啲，咁呢個係成個身體嘅細胞嘅抗氧化。但係呢個麥角硫因咧，係針對性去到線粒體同埋基因入邊抗氧化喎，係保護翻我哋嘅細胞，更加係深層嘅。咁所以唔同一般嘅抗氧化劑㗎。你唔好睇少呢個，呢個係比我哋一般嘅抗氧化劑咧係更加係高效率嘅。好啦，另外就係可以保護我哋嘅皮膚啦，抗呢個 UVA 啦，即係話減少嗰個紫外線嘅傷害啦，減少我哋嗰個黑色素嘅增成啦，同埋呢個成分咧，亦都可以透過我哋嘅腦屏蔽啊。我哋個大動脈咧上腦咧係有個屏蔽個叫 BBB 啊，腦屏蔽。咁咧呢個腦屏蔽就會隔開一啲對我哋個腦有害嘅物質，唔好俾嗰啲有害嘅物質咧通過我哋個動脈咧就上去腦嘅。咁呢個成分咧，呢個麥角硫因咧就可以通過呢個腦屏蔽去到我哋個腦，咁所以係非常之好，同埋減少我哋嘅神經線咧神經發炎啊，同埋保持我哋更加係改善我哋嘅睡眠質素。咁呢個所以好多朋友咧係用咗呢個咧係會有機會係瞓得好好嘅。咁同埋大家睇到啦，係將一啲維他命 C、維他命 E 一啲嘅抗氧化劑，本身我哋平時都食開嘅抗氧化劑，更加將佢嘅活性咧更加擴大。點解啊？因為當某一個抗氧化劑氧化之後咧，就係另一種抗氧化劑嚟保護翻佢嘅，即係互相去叫做咩啊？協同啊！譬如維他命 C 氧化咗啦，因為其實嗰啲抗氧化劑就係好容易被氧化嘅物質，先可以保護到我哋人體噶嘛，明唔明啊？犧牲咗佢而保護我哋自己人體嘅，咁所以咧氧化咗維他命 C， 咁呢個麥角硫因咧就去保護翻個維他命 C， 平衡翻，將佢解翻個抗氧化嗰個氧化嘅問題，得唔得啊？大家明唔明啊？呢度明啊？明啊 ？OK， 即係互相去幫助啦。好啦，咁啊，你呢個外表嘅包裝啦，應該好快就會上架噶啦。咁啊，所以大家留意啦。好，咁啊，大家睇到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成分表 AKG 啦，NMN 啦 ，NMN 每兩粒啊，我哋記住啦，係2粒嘅成分。我哋一樽係有60粒，咁啊，每兩樽嘅成分個就係200 mg 啦，有 NMN 200 mg 啦，大家都知啦。好啦，有 AKG 250 mg， 鈣嘅 AKG 有200。精氨酸嘅 AKG 有150，呢個亮氨酸咧就有100 mg 啦，麥角硫因就15啦，咁所以咧佢呢個配搭咧係一個好好嘅比例，同埋防止我哋身體嗰個需要啊。好啦，咁其實整體嚟講呢個產品有咩重點咧？就係話增加我哋嘅能量，增加我哋嘅新陳代謝同埋個抗衰老啊。咁即係話咧，當然我哋有啲係年紀大咗啊，個能量冇咁好啊，或者個動力啊，譬如我哋就好啱一啲係年紀大嘅朋友去服用。咁當然咧，一啲係運動員啊，譬如一啲係需要大量運動嘅朋友咧，呢個亦都係非常之啱嘅，得唔得啊？大家？因為當我哋做運動之後咧，就會有自由基產生嘅，因為我哋大量呼吸啊嘛。大量呼吸嘅時候咧，就會產生大量嘅自由基，而呢個咧就可以抗氧化啦。第一，第二，亦都係幫助一個 AKG 咧喺我哋身體入邊嗰個生產能量嘅過程入邊咧，配搭埋 NAD 加咧，就可以更有效大量產生能量。咁所以呢個產品咧，適合年輕人又好，年長嘅朋友又好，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第二個新產品就係PQQ Fistin， 咁 NMN 呢個亦都係幾個成分配方啊。OK，
好啦，咁啊大家知道啦，當我哋年紀大嘅時候咧，能量亦都降低，亦都好多自由基所產生，或者係好多壞嘅細胞、衰老嘅細胞出現。咁所以咧，呢個產品嘅配方個重點咧就係減少我哋嘅衰老而產生嘅僵屍細胞，一啲衰老嘅細胞。好啦，咁呢度就 NAD 加呢啲唔使講啦，呢對線粒體嘅。OK， 好啦，亦都一樣啦。我哋呢個新產品咧，亦都係用咗頭先個雙層包裝嗰個技術啦，係將入邊個成分咧係保護住，亦都係去到小腸嗰度咧先係分解去吸收嘅。所以公司嚟緊，我相信會更加多呢個技術去用喺唔同嘅產品做嘅。好啦，大家都知啦 ，NAD 加亦都係NMN 大家都知啦，對好多朋友嘅衰老啊，亦都好大幫助。呢度我唔重複講啦。哇！啲位變晒嘅。OK， 咁就PQQ。咁 PQQ 咧，其實我都食咗好多年㗎啦，食咗10幾20年㗎啦 PQQ。咁係好重要。PQQ 通常出邊嘅產品咧 ，PQQ 係配搭埋輔酶 Q10嘅。咁針對乜嘢咧？就針對能量方面，針對心臟方面嘅。咁亦都喺保護心臟，尤其是一啲係心肌發大嘅朋友啊，個心臟肌肉發大啊、肥大啊。咁呢個就好重要啦，令到個心臟個肌肉嗰個能量咧係更加有爆發力啊。OK， 好啦，咁另外一個叫做 Fistin 啦，英文，咁呢個就係七黃素。好啦，咁我呢個逐樣講啦，俾同大家。好啦，首先第一樣就話輔酶 Q10啦，大家都用過啦。喺邊個產品有輔酶 Q10啊？心臟能量王係咪啊？大家都知啦，我哋嘅心臟係需要輔酶 Q10去產生能量，同埋輔酶 Q10咧係一個高抗氧化物質嚟嘅，係成個身體都係需要嘅，保護我哋身體嘅老化啦。咁啊，亦都係咩咧？防止腦退化啊！有80%嘅失智者啊，入邊咧個身體入邊都係缺乏輔酶 Q10嘅。咁同埋咧，補充輔酶 Q10嘅時候咧，就會提升我哋個腦細胞嘅能量。同埋減少我哋個腦細胞入邊嘅自由基，咁所以咧好多時朋友有好多譬如年紀大啊，或者係一啲入邊個身體自由基太多咧，就開始對個腦咧有傷害。咁另外啦，心臟啦，咁啊大家都知啦，心臟能量王入邊有輔酶 Q10啦，亦都係我哋嘅心臟需要嘅動能嘅一個主要嘅輔酶。可以幫助我哋心臟個肌肉收縮啊，嗰個力量啊，同埋爆發力咧會更加大，同埋可以保護我哋嘅血管。好啦，另外就係輔酶 Q10咧喺我哋嘅線粒體入邊咧，都係需要產生。當我哋產生 ATP 嘅時候咧，都係需要輔酶 Q10嘅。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運動完之後咧，可以更加有恢復體力同埋恢復精神。仲有一樣最尾呢樣啦，我都成日同大家講啦，呢個大家特別要留意啊！有好多時好多朋友邊個食緊膽固醇藥㗎？呢度有冇朋友屋企人食緊膽固醇藥啊？好啦，有啊嚇，呢度亦都講咗啦。膽固醇藥大部分個成分叫他汀類啦、statins 啦，咁咧呢個他汀類咧就點解要服用呢個他汀類嘅藥物咧？因為80%嘅膽固醇係我哋個肝做出嚟嘅，唔係吸收入嚟嘅。所以好多朋友哎呀食隻蛋啊膽固醇高啊，食啲肉啊膽固醇高啊就驚。其實絕對唔使驚嘅，因為80%嘅膽固醇係我哋自己做出嚟㗎，同埋膽固醇係冇分好壞之分㗎，得唔得啊？好啦，咁食咗呢個點解要食呢個他汀類嘅膽固醇藥咧？因為我哋個肝做膽固醇㗎嘛。咁呢個他汀類咧就會干擾咗我哋個肝做膽固醇嘅過程，即係話傷肝，破壞咗做膽固醇嘅過程。好啦，咁當降低咗做膽固醇個過程嘅時候咧，同時我哋身體製造輔酶 Q10嘅能力咧就會降低嘅。即係話你食膽固醇藥，同時亦都會輔酶 Q10會減少，唔夠嘅。好啦，大家都知啦，咁睇到頭先輔酶 Q10嘅功能啦，對心臟啦，對我哋嘅腦啦，係咪啊？好重要啊！
但係當你食咗膽固醇藥之後咧，唔夠喎，咁點啊？心臟有事，腦有事，咁呢啲係咪有問題啊？同埋咧係會令到我哋個肌肉流失冇力嘅，食咗膽固醇藥。咁所以大家諗下，係唔係真係需要食膽固醇藥咧？大家可以真係要自己諗一諗，好嘛？或者可以更加好多其他方法去降膽固醇嘅，因為其實好多時點解會膽固醇高咧？因為身體入邊成日發炎，成日破損，咁身體咧就會做多啲膽固醇去修補一啲破損嘅地方，明唔明啊 ？OK， 好啦，咁 PQQ 啦，咁 PQQ 咧係一個係保護我哋個腦細胞免受損嘅，咁同埋咧增強我哋嘅記憶力，同埋集中精神啊，集中個注意力。好多時有冇邊個朋友有腦霧啊？係啊，周時都有啊，係嘛？乜嘢啊？咩事啊？哎呀，蒙查查係咪啊？哦，集中唔到啊，有腦霧啊。好啦，咁其實咧呢個 PQQ 咧就可以改善到呢個問題啦。好啦，另外你 PQQ 咧亦都係我哋嘅細胞入邊咧線粒線體入邊咧係產生能量嘅必須一個成分嚟嘅喎，同埋減少我哋嘅疲勞。另外亦都係對抗自由基啦，亦都係一個高抗氧化嘅物質嚟嘅，減少我哋嘅皮膚老化啦。同埋 PQQ 咧亦都調節我哋嘅壓力荷爾蒙，減少我哋一啲睡眠嘅問題啊。因為好多時咧夜晚我哋好似瞓唔到啊，好多嘢諗啊，或者係壓力嘅問題咧，就影響咗我哋嘅內分泌。而呢個 PQQ 咧，亦都可以改善我哋嘅睡眠嘅。OK， 另外一個好重要嘅成分啊，就係七黃素 Fisetin。咁咧有咩好處啊？呢個就大家睇到啦，對抗腦退化啊。咁大家睇下 NMN， 我哋已經好多案例咧，用咗 NMN 純 NMN 啊，已經係改善好多腦退化嘅或者柏金遜嘅案例啦，已經好多啦。但係如果再加埋呢個七黃素咧，大家你諗下個效果係倍增。甚至乎真係可以好有效幫助到一啲腦退化嘅朋友啊！咁所以呢個呢，我好建議大家將來呢，真係自己又要用，年長嘅都會用嘅。咁呢個呢，對腦退化嘅好多時呢，我哋腦退化係咩原因啊？就係呢個 beta 澱粉樣蛋白累積。好多時我哋夜晚唔夠瞓啊，瞓得唔好啊，呢個就會太多呢個澱粉類樣蛋白咧，就會令到我哋個腦入邊咧係慢性發炎啊！大家知唔知咧？夜晚我哋瞓覺咧，我哋個腦係會清一次㗎，係會洗一次㗎。大家知嗬，係會排走啲腦入邊嘅廢物嘅。咁所以，但係如果我哋瞓得少啊，瞓得唔好啊，我哋個清洗過程咧就唔完整啊。咁所以咧，呢個就會增加腦嘅問題啦。好啦，咁呢個咧亦都可以抑制我哋嘅斑塊啦，啟動我哋嘅大腦抗氧化機制啦，同埋減少我哋嘅大腦發炎啊。所以呢個咧，呢個七黃素係非常重要啊，對一般好多朋友對腦個方面。好啦，另外就清除一啲選擇性啊，清除一啲係發炎嘅衰老細胞啦、僵屍細胞啦，去減少組織嘅破壞。咁即係話咩啊？我哋將一啲唔好嘅細胞及早嘅代謝，及早去消滅。因為僵屍細胞長期喺度嘅時候咧，係會轉化成癌細胞、腫瘤細胞。咁所以咧，你及早清走咗呢啲嘢咧，咁就會減少癌症嘅出現啦。好，另外就保護大腦嘅神經啦，因為佢亦都係可以通過我哋嘅 BBB， 我哋嘅大腦呢個屏蔽啦，大腦嘅屏蔽可以去到我哋嘅腦吸收嘅。咁所以咧，亦都可以降低神經線嘅發炎啦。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個腦咧係你不知不覺係入邊發炎咧，你唔知㗎。譬如長時間係一啲壓力啊、一啲空氣啊嗰啲，都會引致我哋個腦入邊啲神經線發炎。咁亦都可以咧增加我哋嘅腦源性神經滋養因子啊，係維持我哋嘅認知能力同埋記性啊。所以大家容易唔記得嘢嘅時候咧，用多啲呢個產品咧，係一定會幫到大家記得多啲嘢。尤其是我哋要發展呢個生意啊，更加係對我哋好重要。好啦，咁另外
仲有幾點呢個七黃素調節我哋嘅情緒啦，係咪？好多時咧，我哋個點解會有情緒嘅波動咧？就因為有我哋個腦入邊嘅血清素同埋多巴胺咧唔足夠啊，係咪啊？啊，尤其是一啲係情緒壓力嗰陣時咧，或者瞓得唔好咧，就會有抑鬱、憂鬱啦，同埋嗰個焦慮感啦，係咪？咁所以呢個咧，我哋補充翻呢個新產品咧，亦都可以改善呢個問題，同埋抗氧化啦、抗炎啦，呢都係一個七黃素一個主要嘅作用。好啦，呢個係好靚嘅包，一個好靚嘅配搭顏色啦，紫色係咪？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成分啦，成分表啦 ，NMN 每兩粒啊有200 mg， 咁有 PQQ 啦15毫克，咁啊呢個仲有一樣要講呢個輔酶 Q10啊，其實輔酶 Q10都有唔同嘅形態㗎，出邊有啲平嘅輔酶 Q10咧係好基本嘅，但係呢個我哋公司係用咗一啲靚嘅輔酶 Q10，係還原型嘅輔酶 Q10，係比一般普通嘅輔酶 Q10咧係吸收率等於3倍，即係話我食一粒食一個單位嘅輔酶 Q10咧，我哋嘅產品咧等於出邊嘅3粒嘅份量啊！咁所以嗰個效率係更加好嘅。好，同埋呢個七黃素啦，咁所以呢個配搭咧係對一啲乜嘢啊？其實今次公司出呢兩款新產品咧，可以我自己認為啊，係針對一啲係腦退化嘅朋友，譬如一啲係柏金遜啊，或者一啲係嗰個腦退化柏金遜嗰啲係嗰個記性唔好啊。咁呢個咧頭先第一個產品咧，就係增加一般嘅年紀大嘅朋友嘅能力、精力嗰個動力啊。咁呢個產品咧就係增加佢嘅記性同埋個腦嘅運作，同埋嗰個防止老人痴呆。咁所以兩個配搭咧嚟緊係我覺得係幫好多朋友係解決呢兩大問題，得唔得？仲有一樣就係可以幫助，譬如一啲細路仔佢記性唔好啊、讀書啊，我諗呢個好好用嘅呢個。嚟緊咧考試期間呢個幫好多細路仔考試嗰陣時咧要好快記性一啲嘢啊嘛，呢個有用㗎，唔係一定年紀大先有用嘅，係普通一般人、年輕人成日記嘢啊，因為而家好多時最重要係乜嘢啊？太多資訊啊！我哋同時間要處理太多資訊，而減少我哋嘅專注力、我哋嘅記憶力。所以咧，呢個產品係非常非常之幫到大家，我相信。咁同埋咧，好多朋友就係腦退化啦，而家係今時今日好多營養唔夠啦，同埋好多食物咧都好多色素啦，仲有啲係塑化劑啊，有啲係抗生素啊，都係傷緊我哋嘅腦嘅啊。所以好多時同埋好多空間啊，好多腦電，好多電磁波啊。其實我哋而家每日都係喺個電磁波入邊生活緊嘅，知唔知啊？大家講緊電話係咪不斷有電磁波啊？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係保護翻我哋個腦咯，好嘛？好，咁就差唔多啦。咁啊，今日所分享兩款新產品就到呢度為止。好，謝謝湯面生。好。